好啦，大家好，翻到嚟單人世界，今日要介紹嘅一個新嘅模組，啱啱就新出咗1.7.10，咁我就見佢幾得意，咁我就 down 嚟試下。咁我冇睇錯就係呢個啦，呢個 3D 嘅呢個叫熔爐啊，3D 熔爐模組啊，咁就喺你 decoration box，唔係呢個吓，呢個廢嘅，佢最底嗰度加咗一個新嘅，係啦，冇得合。咁同原本嗰隻擺出嚟唔同嘅，你見到啦。咁就係啦，我而家燒緊嘢，裏面咧係啊，燒緊綠寶石啦。咁我放 lava 桶，咁佢會話俾我聽我底有啲火啦。咁跟住就會有我要嗰隻綠寶石啦，跟住就會放咗一個嘢喺上面，係啊，好得意嘅。咁就係啦，我嚟試一次俾大家睇，睇下先。好啦，繼續我哋我要煤喺度揾到放啲煤磚啦。嗱你見到佢已經有煤磚喺個底度，將放紅石。咁我隔離嗰個係放，見到個桶啊，個桶。咁同普通嗰隻其實好唔同嘅，咁就係啦。其實呢個好簡單就係咁。哦，仲可以 shift right click 佢就會彈出嚟，咁你可以唔使搞，直接攞。係啦，就咁啦。呢個模其實好少嘢嘅，但係好靚仔。將嗰啲嘢全部變晒做 3D 咯，將呢個熔爐。係啊，其實對你輕鬆好多咯，你可以咁樣直接攞走去，踎低咁佢一出嚟之後又有得攞，唔似話原本嗰嘢下下開咁樣，好煩。咁係啦，咁就呢個 mod 大約就去到呢度啦。其實係好細嘅呢個 mod，咁就我睇下仲有冇啲靚 mod，跟住再下載再介紹俾大家睇。下次見，拜拜。